好，寶哥，今日煮啲咩？今日嗱簡簡單單咧，又係整嗰個咩啦，蝦膏生臭牛飯。好啊，呢個蝦膏嚟嘅。係啊，咁啊呢度1匙羹到啦，又唔好差唔多1錢到啦。你嗱呢個牛肉頭先我剁咗咧，呢度4兩到啦。係啊，咁啊雞蛋啦，雞蛋5隻到，一樣啦。呢度5隻，我就3隻蛋黃，2隻全蛋。嗱呢度炒飯個飯嚟嘅啫，隔夜飯。唔係隔夜飯，新鮮飯啊，大佬！呢度依家仲有興啲隔夜飯。啲人成日話隔夜飯嗰個炒黃。嗱呢度12兩到。係啊。嚇，咁啊葱啦，因為今日忙咗少少，所以啲葱咧切晒啦，我而家唯有一陣切啦。嚇。OK。今日咧唐生菜啦。係。好嘛？唐生菜。好。啊，如果你想嗰啲乾身啲嘅，淨係要個頭。唐生菜。嚇，咁啊我哋搣咗呢啲先啦。你可以咁樣嘅切啦又得，咁樣啦。咁樣，嗱呢個尾嗰度咧，驚佢飆水咧就可以留翻佢唔用，或者到時今晚如果煮個公仔麵，咪落啲落去咪得。有觀眾問唔食牛嘅炒肉鬆得唔得喎？梗係得啦，我呢個做法係嘛？冇問題嘅，一樣嘅，即係牛肉同埋豬肉冇咩分別㗎，都係一個肉啫嘛，你自己選擇嗰度。用魚肉可以嗎？魚肉、魚鬆冇問題，咩都得㗎。你就算海鮮都得㗎，係啊，嗰啲嘢冇問題㗎。蝦、鮮油啊，冇。魚鬆要點炒？就咁樣成劈落去炒。魚鬆啊，如果你俾咁講，煎咗切粒啊，係嘛？其實都唔使嘅。你魚鬆譬如咁講嚇，你揾隻鑊擺落去，過少少油，咁樣咧係咁要炒下佢，即係用嗰啲鑊鏟啊，即係魚鬆咧擺落去啦，係咁樣。即係當然啦，你隻鑊要燒紅啲，即係燒紅少少，跟住擺嗰啲油咧過一過佢，一啲油嚟過一過去，倒落去，跟住咧細火咁樣魚鬆一擺落去，輕輕地咁樣鏟下佢，乜嘢都可以咁樣喎出嚟。嗱啲薑咧，即係因為咧薑啊，我哋切到啲薑粒㗎嘛，薑碎啊，薑咧你唔中意炸，你可以爆，係咪先？炸一炸佢，咁樣咧，我覺得仲過癮，好嘛？好，不過我反而中意咧嗰啲落少個薑落去咧，爆一爆佢過癮啲喎，香口，好嘛？嚟咯喎！你放幾兩得啦，幾兩啲油嚇，跟住差唔多落埋啲牛肉咯。好，嗱，如果你譬如咁講炸嘅，你依家可以落埋啲牛肉粒落去，唔使醃嘅。醃咗㗎啦，醃咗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哋餐廳本身有啊嘛。用咩醃啊？我哋用嗰啲糖啊、少少鹽啊，一定要糖啊！你冇糖咧，反而咧嗰種味道咧，佢唔夠，即係點樣講咧？唔夠鮮啊！啊，因為糖都係一個配搭嚟啊嘛，生抽啊、蠔油啊、美極嘅冇所謂嘅啊。好，咁你倒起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，落埋啲葱粒落去，一定咧揾啲葱啊切粗粒少少，爆香佢。嗱，而家差唔多啦，爆香佢，跟住你撥埋一邊，你唔想撈起佢嘅，跟住咧你落少少油，因為你而家冇油啊嘛，即係個鑊嗰度話冇油啊嘛，跟住我啲蝦膏，蝦膏擺埋落嚟，你落蝦膏之前咧，你熄火先，啊？好多係咪客家人咯？唔係啊，點解咁問咧？跟住爆香佢，熄咗火，爆香佢嚇，跟住，因為你驚你唔落少少油咧，會黐噶。好香嗰陣蝦醬味。係啦，好啦，跟住，喂，出嚟落雞蛋落一半，或者落3分2，你想好炒啲嘅，係3分2雞蛋。炒熟佢，咁樣咧好炒好多啦。咁樣咧變咗咧，唯一一個缺陷咧就係咧冇咁靚仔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話咧，我哋啲蛋包飯咧就雞蛋包住啲飯，咁樣啫最靚嘅色㗎啊！對，咁樣啦嚇，一路炒。好，
落埋啲飯落去。跟住咧，你炒熱咗先，炒透咗啲飯先，落埋啲雞蛋落去。即係如果你見到咧嗰啲飯咧有甩嘅，咁你咪咩咯？揾隻炒殼咧咁樣濾佢。咁而家就要炒散佢先咯。而家炒翻透嗰啲飯先，炒飯好啦，炒河粉都好咧，最緊要啲飯咧同埋河粉咧夠透啊嘛，即係夠熱。喂，出嚟啦！係。好啦，咁啊，依家差唔多啦，炒透咗啦，係嘛？鬆晒咯。係啊，鬆晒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落埋另外啲雞蛋落去，啊咁樣啊，更加靚仔啦啲雞蛋。喺你度。喺度。嚟。咁樣咧？係。哎呦！咩窿嚟？唔係，佢飯彈咗出去咧，因為我就住呢邊俾你諗住拍得清楚啲，俾啲老友嘅。好啦，咁你依家落埋啲牛肉嗰啲係咪？係。咁你少少糖好咯，即係啲匙羹仔度，係。啲最細嘅匙羹仔嗰啲啊，少少糖，跟住炒透佢先。將佢咧，因為依家我哋啱落嗰啲咩噶嘛，剩低啲差唔多2隻啲雞蛋啊嘛。依家咧慢慢將佢攤開佢，煎一煎佢先。咁咪嗰啲飯咧乾身咧就好似跳舞啦。嗱，依家我哋反過嚟，再煎第二邊。嗱，咁樣，你亦都可以咧咁樣咧嗱，得閒咁樣洗下佢，即係咁樣，咁樣。OK， 咁你咧中途咧，中途咧你可以試下味，睇下，因為我哋落咗黑膏啊嘛，亦都落咗少少糖去和一和佢，你可以試一試佢，睇下個味道咧去咗幾多成，得唔得？哇，掂喎，想唔想試下？唔使，一間先。你估你使唔使攞啲咩落去咧？魚露、老抽咧，美記，唔好攞啦，就咁啦，好嘛？就咁樣。金黃色嘅好啊。好啊。嗱，咁啊差唔多，落少啲胡椒粉，你中意落就落，你唔中意胡椒嗰陣味咧可以唔落，落啲胡椒粉，少少蠔油，少少蠔油得噶啦，唔使太多，嚇，咁啊已經係差唔多搞掂噶啦。唔係，好完美啊！得噶咯喎，好嚇，落埋啲生菜，最尾可以俾少少美極，唔使多，美極唔使多，啊，和邊，一陣咧美極嘅香味就衝出嚟，聞到啦。最後我啊中意炒飯咧，最尾時咧瀨一瀨嗰啲紹酒，一圈好，兩圈好。我咁樣落啦，我咁樣落，你非常之清楚啦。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香港比較地道啲嘅蝦膏生炒牛飯，有冇各位老友記想食啊？